自己會唔會話其實都想 keep 住可能做下拍片咁樣？做都未做過，但係我未知個效果喎。又嚟到 Chat Beauty 嘅實測時間，臥底美容團又同大家一齊自費實測到底今次係好掂定係黑店。Let's check！ 今次去做呢個無孔吸塵機療程，喺 WhatsApp 度預約咗，咁佢哋都話單次收費冇額外嘅收費，再叫我放心。咁我哋上到去見到環境正正常常，例牌都係填完問卷就開始做療程，做完療程再同大家報告下咩情況啦。係啦，咁我哋睇翻敏感圖啦，你見到啦，係真係講緊敏感嘅，你會見到你成塊面都好乾啊，所以我就反而覺得你係做清潔前真係要做翻好你個膚質，就咁樣睇你嘅皮膚，建議你做可能啲乳液機，幫你增強翻你皮膚嘅免疫力，令佢冇咁容易再反紅。最簡單就北部參6零，當然你想做翻阿卡片都得嘅，因為你係喺度食啲茶去做，你都得幫人去做，咁呢個係好重要。但係我又想試下嗰個吸嗰個，冇所謂，我話呢個係意見嚟嘅，清潔得咁就，你真係好想做埋清潔就，我會建議做北部咯，一係就，因為北部佢本身都有清潔成分，佢其實咧係得大呢個都我知㗎，佢預約咗嗰個阿卡片就試下先係。因為做完阿卡片你再考慮會唔會做個乳酪機嘅，因為我真係覺得係幾適合你。你本身498嗰個咧，佢就會係有3支精華你可以揀嘅。如果你話你真係好想試阿卡片嘅功效，我就會建議你3支精華都做晒。譬如 upgrade 咗嘅 plan 咧，配3支精華包埋，如果係 upgrade 埋咧就係693。唔使啦，就試咗嗰個先。但係其實300零蚊，講真你連買鏡定睇個 mask 出去買都10廿蚊啦，唔使啦。我真係想問你自己會唔會話其實都想 keep 住可能做下拍片咁樣？做都未做過，但係我未知個效果喎。你啱啱就同你打定個底啊，你阿卡片預咗真係要做得密到底，咁我帶佢出嚟㗎。但係今日幫你做埋出邊，我真係冇做緊啲咩其他經驗。出邊咧 facial 做緊嘅嘢多，只可以到陣時啊。但你係固定佢可以同一間嘅睇，但係冇話幾點錢嘅話，因為你通常就比較少係單做一個片，所以你一皮膚都係清潔，跟住再搞埋個 A 牙填到咧。仲有咩一隻㗎？普通都冇特別。係啊，所以都同你講嘛，因為阿卡片你話要好特別即刻有係一定冇可能㗎，因為佢呢啲都係叫尋常嘅 facial，都唔得真係要做得好密嘅。係，不過我都照俾你睇一睇個 plan 啦，因為我哋依家都有翻個生產優惠俾你啦，咁佢有分10次或者20次嘅，依家嘅優惠價其實就1萬8千蚊就已經有20次㗎，咁平均其實900蚊一次嘅啫。譬如你話唔係喎，我真係唔想去到咁多喎，我哋都有阿卡片嘅5次咁樣嘅。哇，你哋嗰啲阿卡片5次，睇下先。係因為我哋就亦都係用精華點啦，用緊嘅所有嘅 product 啊，都係比起出面有少少唔同，所以你會見到個標價錢有機會會貴出啲嘅。咁佢有5次、4次、5或者10次8800蚊一次。哇，900次好貴。所以我就會建議880要10次，不平得少少啫喎，一係平20蚊。所以就話一係你如果真係想試出就你可以揀做阿卡片5次先嘅。反正我相信出面唔會咁樣俾個 plan 你睇咯。我考慮下先呢個。你睇5次咯，因為我就咁試做咗先啦今次。你真係想其實我哋3次都有，但我今日真係趕住走。你等我係翻去再諗。唔謝啊，拜拜。同大家分享今次探店嘅睇嘢，即係一個疲勞式嘅體驗啦。未做之前 sell，入到房 sell，做緊嘅時候 sell，走嘅時候係爆 sell，真係聽到我耳仔都痛咯。今次試咗個性價比低嘅療程，仲不停游說我 upgrade 其他項目，我當然拒絕啦。喺等候嘅期間，隔離黑房聽到個顧問 sell 嘅另外一個客已經係咁話冇錢，最後係聽到個顧問超大聲同個客講：咁你下次記得嚟俾埋尾數啦！哇，閂埋房門都聽得清清楚楚，真係黐冷戰㗎。入到房都未開始做療程，個顧問又走入嚟 sell 我話做個項目可以加錢 upgrade 個精華。過程中治療師仲邊做邊試探你有幾多錢，睇下你係咪一條合格嘅取魚。成個過程被 sell 到超級反感咯。阿 Check 嘅小貼士係冇咩定嚟，去得呢度預咗要放低咁上下嘅銀兩㗎啦，所以阿 Check 會列佢為一間 hard sell 嘅店，環境我會俾3分，服務3分，hard sell成